睇，你睇下，簡直係豔光四射，妹姐要行埋一邊啊！唔錯，喂，鐘慧玲，就到你啊，傾咩偈啊？快啲啦！唔使緊張喎，你一定唔會掂嘅。嗱，你出到去咧，當啲觀眾全部係你嘅 fans 嚟嘅。今晚係你要開 concert，四大天王啊，只係你嘉賓嚟嘅啫。嚇，冇咁多啦，出場啦，唔好緊張，定啲嚟，得嘅，哎呀！現在歡迎樂壇新秀鐘愛妮小姐為大家獻唱一首得獎歌曲《絕對是個夢》。Hello， 你哋好，我而家為大家唱首《絕對是個夢》，希望你哋會中意啊！多謝。真係大個女啊！佢一定會掂。哇！二支棒，好嘢！頭先咧，我掉頂帽落台啊，佢真係掉翻上嚟啊！我都冇就嚟紅噶啦。你一定會紅嘅，你唔掂咧，我批個頭落嚟俾你當凳坐。number one 啊，好嘢啊！嚟換衫。喺度做看更真係好他條嘅，有咩壞咗咧，唔使自己喐手，叫人嚟整就得啦。誒，到啦，我嚟關重啲冷氣啊！日頭凍到你騰震啊！嘿，而家閂咗啱好。我哋間房啊，拍得住舊時收數公司嗰間啊，擺好細之後仲有空位剩嘅。係啊，嗯咪好好。嗯，誒，呢架魚蛋車咧，我哋一齊搭嘅，正唔正？係啊，日頭我買魚蛋過日神咯。請。嚟，好聲啊！睇路啊嗱，好聲啊！好近嘅，就好快就到㗎啦。燈就唔開啦，係咪先？事關一開咧，成廠燈啊着晒嘅，所以就無謂開。右手邊，小心睇路啊嗱！你係都叫你睇路咯。嚟！到啦！哎呀！哇！呢度就係我哋嘅新居啊！夠晒溫暖啊！貴唔貴啲啊？貴啲啊！呢啲摺床啊，係一種偉大發明嚟㗎，好過大公床多多聲啊！哎，特登俾你坐嘅，喺落台坐先。得㗎啦。係正，開電視俾你睇下。有冇搞錯啊？冇嘢睇嘅，你唔識㗎啦，我拍兩拍得㗎啦。係咪啊？天線就係鬆咗係咪啊？1、2、3，去！1、2就得啦，真係犀利喎！睇清楚你睇下。喂，我有啲嘢咧，攞俾你睇下啊！呢部電視機啊，好嘢嚟㗎，啲人唔識放掉喺街度，益晒我哋。嚟！哎呀，好凍啊咧！
呢啲係咩啊？冷氣機滴落嚟啲水嚟㗎，滴成日啊就一桶，啱啱夠我哋兩仔爺咧洗腳嘅。不過你放心喎，呢桶水係未浸我腳嘅。係，得啦，阿玲揸住先。喂，第一把，阿玲今晚唱歌唱得咁好啊，真係要可賀佢啦！一定要啦！多謝，我一定會努力唱得更加好㗎，一定會㗎。好 ，Cheers！Cheers！哇，正啊，正啊！就有公司執咗，以後我都唔會再出唱片嘅啦，所有人都解散。不過阿 Ken 咧，佢話遲啲會開部新戲，預埋我一個角色啊！誒，咁咪好咯，咁啊成你所願啦，以後歌影視三棲啦嚇。係咯。乜嘢歌影視啊？事都未有。誒，唔使急嘅，就快嚟㗎啦。咁叻女啊，俾啲獎勵你先。喂，有咩獎俾人啊？咦？喂，第一把，我隻金杯喺邊啊？你隻金杯，個總會送俾你嗰隻傑出青年金杯啊？係咯，喺度嗰噃。冇喎。喂，唔係充埋工係嘛？梗係嗰個新仔執人嚟啊！唉，又乜嘢都攞晒佢。喂，你嗰啲畢業證書啊，啲好多證書冇埋咯，大友仔。咁離譜都有嘅。不過呢條手巾仔反而唔拎去充公喎啊！呢條正嘢嚟㗎，你睇下，繡咗你自己嘅名喺度㗎，你特別做㗎。等，喂，我啊要去洗腳㗎啦噃，啊，你哋慢慢傾啦喎。喂，阿玲啊，隨便坐啊。得㗎啦，喂，坐一坐。慢慢啊，大一把。喂，仲有餅乾啊、薯片啊，你自己慢慢食啊。誒，搞掂。既然咁叻女啊，一定有獎勵嘅，係咁意送個白兔仔俾你。好得意啊！中唔中意啊？我中意，好。好中意。誒，你個汽水咧？我哋今次所拍賣物品都好名貴嘅，更有我哋意大利水晶馬一座，法國名畫有3幅，韓國燒瓷花樽1個，仲有名貴音響器材、錄影機、電視機。以上嗰啲物品底價1萬，每次叫價500，請各位踴躍出價。10500、11000，有冇？11500、12000、19000、19000、2萬2萬、2萬，第一次2萬，有冇？有冇？第二次2萬，第三次2萬，好，成交2萬成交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拍賣嘅物品係意大利中碼男裝西裝，一共係5套嘅，底價係2萬，每次叫價係500，請各位踴躍出價。20500，有冇？20500，28000，有冇？28000，第一次，28000，第二次，28000，第三次。周小姐 total 係98500。成10萬蚊啊！我死咯！我點會買到咁貴啊？呢度9萬蚊啊嚇，唔該。死啦！我邊有咁多錢啊？呢度幾百蚊㗎。哎呀，呢度都有幾千蚊㗎。呢度仲有啊！俾埋條頸鏈你啊！呢度值幾千蚊㗎，唔該你啊嚇。小姐咁樣好難做㗎喎，唔啱規矩㗎。小姐，我求下你，你俾咗我啦！嗰啲嘢對我嚟講係好重要㗎，我求下你，你俾咗我啦，好冇？啊，最多咁啊，最多咁啊！我俾埋條腳鏈你啊！呢個係我全家之寶嚟㗎，呢條腳鏈係我全家之寶，我俾埋你啊，好冇？呢度夠有得㗎啦，夠有得㗎啦，好冇？唔該你啊！出嚟啦，快啲！喂，小姐啊，你嗰啲嘢上車係邊㗎？你俾我諗下啦，你。我仲有第二間歐打㗎。啊！我諗到啦！媽，24、8，
咗啊！134，又中咗，得啦！245，11點大，456，266，得咗！我知啊，聲越沉點數就越大，聲越高咧點數就越細，得咗啦！R into chips。條路咁順，都唔識埋，瘦瘦再掹黐黐我，抵啊！抵呢啲事嘅，抵啊！似啦，望咩路呀？唉，睇你試咩？你試我都未試啊！你口臭。好啊，睇你第二鋪係點啊香法啦！ 443，11點大，引你一鋪，睇你點。No more bets。散你！哎呀，做咩金手唔埋啊？嘥唔嘥啲啊？嚇！收爹啊你！ No more bets。俾杯啤酒我。我跟住等。啤酒啊 ，beer，understand？ 做中國人生意，廣東話你都唔識聽，你講粗你先識聽啫。 Johnny's tea。 Of course， 次次嚟飲嘢都問我飲唔飲茶。You nut！ 講粗口你我聽唔到啊！學人聽識，咁易咯喂，係啦喎，係今時啊嘛，佢賭場冚唪唥執笠禽豆啦。我講你聽啦，你識唔識日啊？嗰色布鐘啊，分玻璃同膠兩種㗎。 膠呢就6種膠，玻璃又8種玻璃。嗰啲色仔啊，又象牙色，又塑膠色，仲有喎，嗰啲色仔面咧，又窩面，又釘面，又圓角，又方角，2000種變化，你學啊，一世學唔到啊你啊！你講啲咩啊？鬼入嚟，又唔知自己把聲難聽。教識連家山八隻蒙婆。 喂！ 咩事啊？你黐埋個咩啊？誒唔係黐啊，我帶起嚟咋，我嘅通聲通而一槍響別。嗱，你想學聽識咧，拜我為師啦。你慳啲啦，我冇興趣啊！我喺度讀書唔夠啊！我今次嚟散心嘅啫，我唔係想做賭後啊！學聽識，過主啊你！斬頭鬼啊！幾多人啊？拉我收佢做徒弟啊！我失都未失過幾日，我覺得收年咪算豪財啦，做公頭貓。嗱，咁夠膽同我賭一鋪，爭銀仔，師傅做我徒弟。 發神經啊！我睬你都戇居啊！頭啊，由先恩教路都唔識補，你識唔識我邊個啊？我識你老鼠啊！我係千海啊，識唔識？我話知你乜水啊！我唔該你死開啊！我都唔識，你都好大有限啊！咁啊亂幫賭槍，你識啊啩？識啊點啊？關你乜事啊？你㗎，賭王宋啟邦㗎。宋繼幫我打敗賭王，哼！你白痴啊！佢有資格做賭王。
有似你啊！佢連賭都未識啊！話你聽啊，牌九又幾多隻佢都未識啊！佢做賭王，我呸！人哋開咁多間賭場，人哋唔識賭，唔通你識啊？梗係識啦！佢根本就冇資格就開賭場，話你聽啊！你真已經見過大赦屙尿啊！跟住落去咧，叫你大開眼界，話你聽啊！做咩？呢隻人哋開，你唔好攞份鎖匙嚟咯 Number 2, please. One bit more and small. Tạm tháo quầy，掹單雙啊，看清楚啊！今時先叫賭，今時先叫賭王啊！宋啟邦，結果吔屎啦！ Into my account. Oh. 等埋啊！等埋啊！我決定跟你學到啦，你話點就點啦。你當我咩啊？當我師友啊？亂點一通啊？我冇興趣教你。係我唔啱，我唔着。我同你講對唔住啊！我份人咧，除咗賭得叻之外咧，我仲好記仇嘅，我好小氣嘅。邊個得罪我咧，我一世都記得佢嘅。嗱咁啦，我叫翻你做賭王啦。蘭啊，冇跟住我啊！叫香貴金啊！喂，大家都姓錢，你俾面聽我講兩句得唔得啊？我哋冇嘢好講。喂，你唔好咁啦！我老公咧爭人周身債，我真係好需要攞筆大錢翻去幫佢㗎。咁咪做勞具賺錢救佢咯，關我鬼事啊！你係咪真係咁冇人情味啊嘛？你見死都唔救？哦，你先你戰啦，我冇眼睇啊！鋪眼仔都未到，你話過我輸咗就要做你徒弟嘅喎，你咪講我唔算數啊嘛？好，咪話我蝦女人。快啲估！公，你贏咗啦，懶屎啊你！唔算數，個銀係你嘅，又係你拋，唔公平。用我呢個字，到你啊！你呢個好兩波都幾蠱惑嘅。你估啊？嗱，唔估我開㗎，哈！我輸咗啦。喂，你係咪想唔算數啊？你咁樣，咁個 quota 係兩邊都係公㗎嘛？咁我都係算輸啊！你要教我嘢㗎喎。好，離上學也咧，聽日你話俾我知，千開究竟係咩人？ Thank you. Very good. 點會咁嘅？你7歲開始中意賭錢，人哋喺街邊踢波，你就喺街邊賭魚蝦蟹，賭10次就贏8次。Miss， 18歲開始，你喺上海個賭場度做打荷，3年之後升咗做色賭主任。你係一個賭博天才，曾經大破聽色黨，名震賭壇。40歲嗰年，你同宋啟邦同埋幾個人合夥攞咗呢個賭博嘅專營權，開辦咗聯邦賭場。喺你嘅策劃之下，7年裏邊一共開咗6間賭場。後面因為你同宋啟邦之間喺管理上面出咗拗撬，積怨越嚟越深，所以你退出咗，將所有嘅股權賣晒俾宋啟邦。
Excuse me。仲諗想唔要錢啊？ No 我要。啞咗啊！跟住你哋周圍去喺世界各地嘅賭場賭錢，差唔多每一間賭場你都贏過大錢。賭博雜誌仲曾經選過你做世界10大賭徒之一。我而家知道錢開係真真正正嘅賭王。你嘅。喂，你唔係咁啊嘛？我報咗個圖書館度成日先抄到你，要而家講晒俾你聽，你一啲反應都冇嘅。你咁知咩意思啫？講個唔算數啊，一啲口齒都冇。你發個毒誓啦！無啦啦發咩毒誓啊？你要跟我學嘢，就要守我個規矩。咩規矩啊？嚇！嗱，我淨係教識你聽識，識咗之後咧，只准許你響宋啟邦名下個聯邦賭場度賭錢，其他嘅賭場一概唔准入去。我絕對唔會打本俾你賭㗎，就算你輸到瞓街我都冇眼睇。如果你違反任何一條規矩咧，你就家散人亡。誓完啦！好，如果我違反任何一條規矩咧，我就家散人亡。OK？ 你都好敢搏㗎嚇！唔敢搏點解你學到啫 ？Let me do it。師傅，飲茶。你都幾醒目喎！係啦，唔好叫我師傅咁老土啊！我喺圖書館咧，喺本書度見到你同個仔影幅相啫。冇提佢啊！死晒啦！唔好喺我面前提埋晒啲無聊嘢。你對啲屋企人一啲感情都冇嘅咩？喂，遲啲我介紹我老公你識啊，你一定中意佢㗎。誒，有關你任何嘢啊，唔好講俾我聽，我唔想聽。我呢份人咧就認錢唔認人嘅。我以前都好似你咁中意錢㗎，我都係認錢唔認人㗎。誒，攞啲錢出嚟，攞啦，幾多都好啦，是但啦。咩啊？嗱，呢度一張1蚊美金。你形容下1蚊美金係點嘅？1蚊美金個金字塔個頂上邊係咩嚟㗎？係隻眼啊！嗰隻鷹左邊個爪揦住幾多支箭啊？13支啊！嚇，連張銀紙係點樣你都講唔出，仲話自己好中意錢啊！你冇資格話好中意錢啊！你唔係好中意錢咧，就永遠贏唔到大錢嘅。上翻去，攝高枕頭，諗清楚佢，冇用。醫生話小南咧不但止唔肯食藥啊，仲繼續食翻辣椒，足肥到103磅啦而家。咁我就問條僆仔點解剩翻張白紙？咁我僆仔就話隻牛食唔啲草，跟住走埋，咪剩翻張白紙咯。爹哋，有冇事？係爹哋，爹哋。小南，你幾時翻得嚟啊？係咯，你話佢喺美國嘅啫。我知。Hello, I'm Dr. Nelson。上小南面乜嘢事都冇啦。俾你嚇死㗎嘛！誒，你開心咗好多啊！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就咁？冇啊，冇晒事啊！我已經冇再食辣嘢啦，我又冇食甜嘢啦喎。真係我有冇日日食嘢？我只係日日做運動，一日做10幾個鐘頭運動，一日游水，一跳下 aerobic，咩事都冇晒。但你就大件事啦。咩話？我知你係狐狸精，你件衫係唇膏人。我件衫？一個係我。小蘭，你又試煮辣嘢食啊？呢啲叫 hot wings，唔辣就唔好食嘅，係用墨西哥辣粉整㗎。我喺美國買咗幾樽翻嚟。哎呀，試一隻。試下我手勢先。包你食過翻尋未啊？嚟啊，試啊！好唔好味啊？好啊，謝謝。誒，唔好食，食咗我收唔到口嘅。OK。
嗱，遲啲咧我教你整，包你引死啲男人啊！哈，曳啊你！有得食啊！哎呀，有嘢食啦！喂，小林，夠啦，你仲去煮？我喺美國學識煮好多嘢，依味咧就我至拿手啦，爹哋食啊，一定要食晒佢啊！仲有依個嗱醒你嘅，好好味㗎。仲有啊，田鴨 pizza 聽過未啊？咩嚟㗎？田鴨 pizza 真係聽都未聽過。未聽過，你呢個好流行。嗱呢啲啊，睇下靚唔靚？啲鬼佬好中意食㗎。呢個就田鴨 pizza。你話咧，如果我將我所學嘅嘢全部整晒出嚟，我咪開一間大餐廳？開餐廳幾好啊？好啊！我聽日招佢伙計都幫你揾鋪位咯。爹哋啊，你係想縱壞我啊？我想你開心啫嘛。唔係啊，開心唔係咁樣樣㗎。Dr. Hanson話過啊，做人咧一定要樂觀，唔可以諗以前唔開心嘅嘢，但唔可以只有向前望喎。係咪好複雜咧？但我完全明白晒㗎。總之做人咧一定要有理性，啱唔啱？嗱，總之你唔好再縱壞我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就識得個鄭繼鳳咁嘅人就弊啦。唔好諗埋啲我唔開心嘅嘢。你又唔啱喎！如果逼自己唔去諗咧，即係證明嗰件事仲影響緊你，但已經冇再影響我啦。唔通我見到佢咧，我會同佢打下招呼傾下偈咁咯？真係冇事啊！佢只不過係我一個其中認識嘅朋友咋。嚟，為我重新做人 ，Cheers！ 早晨，今日天氣幾好啊？嗬？幾好啊 ！See you，拜拜。拜拜。都唔知咩嚟嘅，算熟。又會無啦啦水火㗎。算數，天意嚟嘅。唉，曬太陽先。喂！咩料啊，小姐？喂，我架車壞咗啊！你幫我睇睇得唔得啊？好啊好啊，等等啊。睇下。睇幾撻唔着啊！好。喂，條 cam 帶斷咗喎，要拖翻車房整喎。一係咁啊，拖去我車房整啊。好啊，我想學整車好耐㗎啦，你教我啊！好啊好啊好啊！喂，小姐入座啊！Hello， 點解喺度嘅？我哋嚟呢度玩啫嘛，我哋翻屋企㗎啦，你有份啦。喂，你食隻飯就識去邊啊？嗨，好耐冇見啊！我哋兩個識㗎？係啊，識咗好耐添㗎啦。你諗下都唔係好耐咋嗬？你喺間車房做㗎？冇喺馬會做啦咩？做車房幾好啊！起碼唔使聽啲馬喺度，聽啲馬喺度叫。
你㗎？單車部睇怕唔使50萬美金啊！哦，有分行，未開張，記住開張叫我喎。我真係好想睇下你着西裝做老闆嗰時個樣係點。你以前咪噏噏得得咁嘅，爛身爛世，但係嗰時已經好有型，好有性格。我哋眼望你，已經好中意你。你冇讀過書，我唔介意；你4個女我都唔介意。我可以乜嘢都唔要啊！點解你要先要我啊？你知唔知我好慘啊？你知唔知我做落啲乜嘢啊？點解你都對我點解啊？你知唔知你就唔開心啊咩？你知唔知我幾辛苦啊？你知唔知我好一世㗎？我約你去食嘢，我不停都食嘢啊！我覺得經常死咗你入醫院啊！所以內疚，我自己以為自己都係內疚。係唔啊？到咗我要死啊！你哋點啊？你都會為我食眼淚，你根本就自己死人嚟㗎！小蘭，你做咩啊？唔好咁啦，小蘭。我死啦！我唔要死啊！小蘭，你唔好咁啊！你啱啱先醫翻好自己個身體咋，你要咁保住自己啊！我見翻佢啊！你見翻佢？食啦！次次你都係咁嘅，為咗嗰個衰人就嚟到作踐自己，咁值得咩？人哋喺度風流快活啦，你喺度受苦，錯嘅係佢，受苦嘅應該係佢啊！係佢。舒服啊！舒服啊！咦？把老爺風扇壞咗，熱死人啦！死人啊！死人啊！好熱啊！死人啊！
3721，係咪324。 6點40分有位宋小蘭小姐 call， 佢約你8點鐘喺太皇苑見，叫你一定要到，有你着數。老豆出去，你哋乖乖地喺度啊！老豆你去邊啊？係老豆你去邊啊？係啊。老豆邊個 call 你啊？邊個 call 你啫老豆？邊個 call 你啫老豆？係姐姐 call 我，佢叫我出去有啲事。我今日喺度搗亂啊，仲出晒傷人添，你仲去見佢？唔好去啦老豆。你喺度乖乖地啊！到你㗎，我識得訂咗位未啊？應該訂咗㗎啦，姓宋嘅。哦，跟我嚟啊！我嚟咗。坐。冇嘅，即係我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打爛鋪頭啲嘢，我想賠翻啲錢俾你。小意思啫。錢喎，我話賠錢俾你啊！你有錢都唔要啊？你唔係好中意錢嘅咩？如果你係都要賠嘅，我都冇所謂嘅。幾多？10萬夠未啊？唔使咁多。問心嗰句啊，想唔想拎10萬蚊翻去啊？10萬蚊。想。跟我出去攞嘢食啊！你估你一個人食咩晒啲碟嘢啦？1萬蚊一碟，制唔制？制，有得食又有錢攞，點解唔制？開始啦！你係重幫手？死啦！唔知姐姐揾老豆出去做乜咧？頭先姐姐咁惡，點解老豆仲要睬佢？老豆去邊啊？老豆冇事㗎啦。姐姐變得咁惡，你點知喎？唔知老豆有冇事。繼續啊！好嘢，1萬蚊你嘅，食多碟啊！食第2碟，一樣有1萬蚊一碟。有本事嘅食夠10碟啊！拎晒10萬蚊走啊！好，10萬蚊啊嘛，搏得過啊！係1萬蚊一碟啊嘛。死啦！而家仲未有人聽啊！細叔嗰條叔叔同埋細叔嗰條伯伯都揾唔到，咁點算啊家姐啊？打佢個大哥大咯！佢哋而家仲邊用大哥大啫？咁而家老豆喺邊啫？究竟？二妹啊，以前咧姐姐咪俾過佢個手提電話俾你嘅，你記唔記得佢個號碼？係喎，咁咪揾到姐姐同埋老豆咯。
好似唔記得咗啦。食埋佢啦，食埋呢條有5萬蚊㗎啦。做咩啊？好辛苦啊！你食唔落啊？我話嗰條事俾你聽，入廁所扣佢出嚟，扣完又再食，食完又再扣，食完又再扣，佢就好好㗎啦。你唔信啊？我去美國之前咧就係咁樣樣㗎啦，我由朝可以食到晚㗎。試下。舒服晒咧，嚟啊！嚟啊！可以繼續食㗎啦，嚟啊，坐啦！我睇你有冇我咁威。嗰陣時咧，我可以3盒雪糕、6支1公升嘅汽水、6排朱古力同埋6件呢啲咁嘅。係咪1萬蚊一碟啊 ？Yeah。我食。開始啊！錯咗啊！你再記真啲，記清楚啲啊！好嘢，好嘢！又搞掂啦！過嚟，食完甜嘢最好食酸嘢啊！一次過同我食晒佢啦！4萬蚊，一次過4萬蚊。4萬蚊啊嘛，食，點解唔食啫？家姐，我真係諗唔到。好熱咯！好熱啊！係奶奶，不如我哋揾下去先啊！哎，我同家姐。有過了風風雨雨，有過愛的班，回憶中感覺多。我熱愛中我，我還是知，若明日。